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韋雍正醫生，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 podcast。今日咧，我哋想傾嘅咧就係近視呢個問題。所以好多父母講，哎呀，我其實咧我都係近視啦，我老公都係近視啦。咁我細路哥會唔會近視咧？如果有嘅話，我要點樣幫到佢咧 ？OK 啦，如果其實講 whole population 啦，其實 Asian 啊，即係亞洲人咧，其實好多都有近視嘅問題。突然係Japan 啦、日本、新加坡啦、中國越嚟越緊要啦。最近咧呢個 MCO 咧呢個 COVID 都係整到呢個近視嘅問題仲過夠力。點樣講咧？中國佢哋做一個 study 啦 research， 因為佢哋封城係好緊要嘅，全部人真係喺屋企唔得出，所以就睇全部上課都係喺 online 咯，係咪？呢啲細路哥咧，佢哋爭喺屋企1到2年，佢哋發現到，出嚟嘅時候點解佢哋近視生咁多嘅？係正常嘅話，即係因為佢哋喺屋企冇出去，所以佢哋就比較以前嘅 data，發現到，真係喎，呢2年喺屋企真係快好多嗰個近視嘅速度。即係講快到咩咧？如果長時間喺入邊啊 indoor 啦，屋企入邊，其實真係會整到你嘅細路哥嘅眼仲過近視。OK， 近視係點樣整到係你嘅眼越嚟越長？眼正常係一個 football 啦，即係講好似圓。近視嘅眼好似個 rugby 咁，你可以明住好長嘅眼。所以點解要咁長？因為佢哋嗰啲細路哥喺細嘅時候，佢哋眼係 developing， 慢慢要學點樣睇嘢，睇到你。如果呢個細路哥日日都係睇近嘅嘢，所以你嘅身體就以為，好似遠多啲比較好，即係講我眼睛要長啲，比較容易睇近嘅嘢。如果你戴眼鏡嘅話，係咪試下你除眼鏡？睇嘢好清嘅喎，其實。如果你有戴眼鏡嘅人，所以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我哋要 focus 近嘅嘢啊，你嘅眼係要用好多 power 嚟 focus 佢，正睇得清。But for 近視嘅人，佢哋唔使 focus 咁多，都可以睇得清。你嘅身體又覺得，可能咁樣係比較好啲嘅幫助，所以又整到你眼越嚟越長。呢個問題就整到咩咧？就佢哋嘅近視又越嚟深，嗰啲鏡咧就越嚟噴咯。呢個發現出嚟之後咧，佢就講，係喎啱，可能咧要去 outdoor 去出邊跑下，去 playground 搞下咁聊一下，睇嗰啲青色嘅有冇影響咧？其實如果青色嘅嘢喺屋企入邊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因為佢都係睇近嘅嘢。點解睇青色嘅樹係好咧？因為其實以前啊嘅樹冇可能喺屋企入邊種棵樹俾你睇啊嘛，都係喺出邊，所以你一定要出到去出邊睇遠啲，有棵樹喺嗰度。所以之前講佢哋講要睇嗰啲青色嘅，其實係要睇遠嘅嘢。呢啲 study 都發現到，其實你哋啲細路哥要出去搞 playground 唔得，日日韞喺屋企讀書，考幾多個 A 翻嚟啊？呢個可以做，但你嘅近視又好深咯。但如果你要幫助你嘅仔女，其實去俾佢哋多啲時間喺出邊玩啊、出邊跑啊，係仲過好嘅。OK， 呢個問題就整到以後佢哋可能，如果你近視好深嘅話，可能好大可能會有呢個視網膜脫落啊，英文叫 retina detachment。因為佢嘅眼你諗一下，你嘅眼係圓嘅，一直拉，一直掹，係好長咯。入邊嗰啲 nerve 都係越掹越薄，所以到老嘅時候好容易穿窿就跌。呢個就叫 retina detachment。所以就呢都係以後會發生嘅嘢啦。所以如果你發覺到你嘅仔啊，日日喺屋企入邊淨係睇 iPad 啊，淨係睇嗰啲漫畫呢，就需要提醒一下你嘅仔，帶佢出邊跑啊，去踩腳車都得啦，去出邊聊一聊比較安全啲啦。有啲人問，咁如果係我係遺傳啦，即係講我本身就係近視啦，我老婆都係近視啦，咁我個仔如果我出邊俾佢跑，係咪佢就冇近視啊？咁又唔得咁講，全部啲病除咗有environment， 即係講環境嗰啲影響之外，都有 genetic， 呢啲 gene 都係會影響到。所以如果你有呢個近視嘅 gene， 好大可能佢都係會戴眼鏡。但希望去出邊跑多啲，佢嘅 environment 比較好啲，佢冇咁新嘅，即係咁話啦。OK， 其實有啲方法咧係可以幫助你嘅細路哥咧，佢嘅近視冇咁快加深。咁就要留意我下一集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歡我們的頻道，歡迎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。